今日呢段片就咁我就襯咗幾套衫啦，咁我今日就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襯咗3套衫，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一套先啦。第一套，唔好意思。咁就係第一粒係一個而家方形造型啦，跟住然之後係呢粒入邊心中啦，跟住然之後係 lovely 嘅造型啦，同埋一粒以個方形造型嘅呢個優雅造型，唔好意思，咁我睇錯咗，咁先呢粒先啦，咁就係一個就係時能嘅頭髮咯，跟住之後第二粒稀有嘅，咁就上段片都講咗話有一粒係 melody 嘅。跟住然之後呢粒 lovely 嘅呢，就係一條短褲，有條白色嘅皮帶啦。跟住然之後就係呢粒啦，跟住一對係對鞋咁樣咯，係一對好似皮鞋咁嘅嘢咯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套啦。跟住然之後第二套，咁就得3粒啫。咁呢一套就冇咁多嘅，咁就係呢度咯。咁就係一粒 lovely 兩粒，呢個係明星造型嘅。咁我哋介紹咗先，咁呢個就冇頭髮啦。咁就一件上衣啦，跟住然之後呢粒呢，就係 Pia 嘅嗰條褲咯。跟住然之後呢粒 Cosmo 趙文嘅一對鞋啦，咁呢個係第二套啦。咁第三套就有4粒嘅，咁就係2粒 Sinfonia，一粒有啲閃粉，一粒就係普通 lovely。咁3粒閃一粒普通啦。咁呢個先啦，Sinfonia嘅，咁就係惠人嘅一個頭髮咯，有啲蝴蝶喺嗰個有個頭箍咁樣，然之後係呢一粒，唔好意思太亂，又係 Sinfonia 有啲蝴蝶啦。咁就係惠人嘅嗰條裙啦，有啲藍色，有啲成條裙都係白色，不過有少少藍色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咯。跟住然之後呢度呢對鞋啦，咁就係閃嘅。咁就係呢一對彩虹鞋啦。咁但係都有3-4寸度嘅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仲有一個，咁就係幫佢化埋妝，就幾可愛嘅。就係一粒隻眼係粉紅色嘅，咁就係啦。咁呢度就4粒嘅。咁其實呢，我遲啲就會收到其他 friend 心心，咁我再襯俾你哋睇啦。咁我今日就係呢3套啦，就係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好啦，大家拜拜。